各位親朋好友，相信你都係因為我嘅標題而吸引到你入嚟，同埋想知道我係考成點啦。咁而家我就嚟解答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ris，welcome back to my YouTube channel。今次呢條 focus 咧就比較特別啲啦，唔係以一個日常 vlog 嘅形式去同大家拍攝啦，就係一條乖乖地坐喺度嘅一條 talk 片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開始。本身想入啲咩 U？ 呢條都算係其中一條好多人問我嘅問題嚟嘅。咁其實先撇除分數啦，其實你問我有冇特別想入啲咩 U， 其實係冇嘅。我本身亦都唔係一個想入大學嘅人。真係要夾硬去講一個嘅話呢，就要追溯翻好多年前啦。就係應該係我小二、小三嘅時候啦。我就係想讀 Harvard 啦。點解會想入 Harvard 呢？其實就係覺得個校園好靚咯，好大咯，啲人喺嗰度好勁咯，所以自己都想入 Harvard 咯。但係嗰陣時講緊我係小二定小三啫。Oh my gosh！But anyway， 咁係幾好笑嘅。唔計分數，本身想讀啲咩？唔計分數嘅話，本身都係想讀啲 airline and airport services 啦，相關嘅嘢啦，一啲 media 嘅嘢啦，或者係社工，甚至乎係 hotel 嘅。咁但係你俾我再揀多次，我諗我都會揀 media 嚟讀嘅。去到大家都好關心嘅問題啦，甚至乎係我身邊嘅好多 auntie uncle 都好想知嘅問題啦。咁而家我就嚟解答你，我絕對歡迎你留下 comment 話俾我聽你嘅諗法，甚至乎係直接 direct message 我話俾我聽你嘅諗法。睇得來嘅觀眾咧一定會知嘅就係我唔係一個讀書叻嘅人啦，亦都唔係一個讀書材料嘅人嚟嘅。咁我 DSE 係幾多分呢？咁其實我 DSE 咧就唔係考得好好，中文係攞2，英文係攞3，數學係攞2嘅。咁跟住 CSD 毫無懸念係攞 A 啦。剩低嗰2科都係炒咗嘅。咁對於我嘅 DSE 成績分，咁我之後有啲咩打算呢？咁我早幾日我班主任都有問我究竟係出嚟做嘢啊，定係繼續讀書呢？咁就係繼續讀書嘅。咁去到未來嘅去向啦，好多身邊嘅 auntie uncle 或者朋友都會問會唔會去外國讀書啊？其實呢就唔會嘅。咁我呢就入咗 Hong Kong U Space 啦，咁我就會繼續讀我嘅課程啦。希望喺呢一年裏邊，我可以知道自己想行條咩路，係咪繼續讀書，定係行其他嘅路線。總結一下今次呢條片嘅內容呢，就係我會繼續讀書啦，我唔會去外國讀書，就係咁。所以今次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